Hello，大家好，我係 Matthew。上集咧就講到我哋一家終於可以攞到新屋嘅鎖匙啦。如果你未睇嘅話，就可以撳而家右上角彈出嚟嗰條影片嗰度睇翻先。喺正式展開裝修工程之前，我哋一家就首先整理咗我哋各自嘅需要同埋期望，務求去令到我哋嘅新屋最終係可以真正符合到每一位家庭成員嘅生活習慣。媽媽個重點咧，亦都係主要集中喺實用性、安全性同埋整體觀感上面啦。包括廁所同埋浴室嗰道門一定係要加上鎖，廁所地台必須係要增設翻一個嘅去水位，以便清潔嗰陣時咧係可以排到水。裝翻一個嘅抽油煙機，煮嘢食嗰陣時一定係要用翻 gas 明火，唔可以用電磁爐。要封翻門頂嗰個嘅玻璃位，牆身唔可以採用深色，要改翻做米色又或者係白色。全屋係要鋪翻晒地板，包括樓梯。行路嗰陣時，地板出現嘅聲亦都係需要修復。入門口嗰個嘅 porch 因為天花板撲起咗，所以係要重新翻新。輪到我阿爸嘅要求啦，我阿媽話我阿爸先係全屋最麻煩嗰個，包括全屋嘅火門一定係要改翻喺向牆嗰一邊去開，門向改動咗之後，開關掣嗰個嘅位置亦都需要同步調整。啲房嘅燈光唔夠啦，咁就需要去加翻一啲嘅燈。洗手間亦都需要重做，因為我阿爸需要用浴缸。浴室都要加翻個坐廁，因為佢唔中意乾濕分離。浴室亦都係需要加翻一個嘅抽氣系統。全屋嘅腳線亦都係希望一次過換晒佢。輪到我嘅要求啦，我就覺得嗰啲燈太低太暗，而且入屋嗰陣時亦都唔希望冚到個頭。床邊就必須要安翻好個插座啦。我自己咧亦都係因為習慣咗企喺度沖涼，所以我就希望保留翻個幾缸。樓梯下面嗰個玻璃就希望移翻去 Unity Room 嗰度，個原因就係因為樓下嗰個廁所實在太細啦。最尾佢哋亦都否決咗我加套廁嗰個嘅建議啦，因為佢哋都費事增加嗰個嘅工作量、時間同埋嗰個嘅 budget。收樓之後第二日咧，爸爸就完全冇休息過，正式就投入去呢個裝修工程入面啦。咁由於我自己都要翻學啦，所以我第3日先至可以去到呢個新屋嗰度幫手。當我打開門嗰下，其實呢度已經唔係一個新屋嚟啦，而係一個正式開工嘅裝修現場。今次裝修嗰個嘅目標亦都係非常之明確啦。根據翻我哋屋企全部人嘅要求，去將嗰個嘅空間就改翻做最適合我哋生活嘅狀態。由於洗手間亦都係我哋所有屋企人最關注嘅地方，因此就成為咗我哋工程嘅第一步啦。基本上今次呢個洗手間嘅工程咧，可以話係由零開始嘅。包括咗浴缸、企缸、洗手盆、暖板、坐廁，全部都要 set 翻好晒啲位。原本嗰個廁所門口係對住樓梯同埋嗰個嘅大門入口，咁因此嗰個觀感咧係會唔係好好啦。另外私隱度亦都係唔夠。咁我哋就決定咗將門口就移去第二邊，令到嗰個視線咧就變得更加自然，空間嗰個運用亦都係可以變得更加合理。現時嘅規劃就係咁樣嘅，浴缸就靠窗，隔籬就係一個嘅坐廁，再旁邊就係一個嘅企缸，而洗手盆咧就係喺個嘅坐廁對面，隔籬咧就留翻一個開門位，配合翻阿爸嘅要求，屋企房門全部嘅門向亦都係向翻住牆嗰一邊去開。門向改翻之後咧，咁所有嘅開關掣亦都係要重新調整翻嗰個嘅位置。同一時間有啲房佢哋個燈光亦都係唔夠啦，咁所以因此亦都係會加翻多少少燈落去。至於我為咗減輕屋企人嗰個嘅工作量咧，我就選擇咗搣牆紙。一般嚟講嗰個嘅做法亦都係用鏟再加水壺去噴濕佢，然之後再慢慢刮。但係今次我哋就用咗呢個嘅蒸汽式牆紙刷除機，原理咧就好似蒸汽燙斗咁樣。只要將蒸汽貼住牆紙10至到20秒，一大片嘅牆紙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樣搣落嚟噶啦。對比起傳統嘅方法，亦都係更加快、更加乾淨，而且對牆身嗰個嘅損耗亦都係更加少，效率高好多添。除此之外啦，裝修期間亦都係會有一啲嘅雜物，咁例如係木條、包裝嘅膠紙、紙皮等等啦。雖然數量亦都唔算好多，但係我哋亦都唔想咁樣亂咁抌。咁我哋就選擇咗自己揸貨 van 去附近嘅回收場嗰度回收，順便記錄翻嗰個流程俾大家參考啦。
可以自己帶去回收場回收嘅垃圾咧，就包括有紙皮、木材、金屬、膠類、少量嘅建築廢料，但係都係視乎翻個回收站規定嘅。入到去回收站之後咧，到場就要跟翻指示排隊啦。職員亦都係會好簡單咁樣檢查你帶咗啲乜嘢去，然之後就按翻嗰個嘅分類指示倒翻去指定嘅區域。完成咗之後咧就走得噶啦，唔需要經過啲特別嘅手續嘅。一般需唔需要預約呢？通常都係唔需要噶啦，但係視乎翻你哋係身處喺邊個地區啦。有冇分類嘅要求呢？一般嚟講都係有嘅，最好都係事先分好咗木頭、金屬、紙皮等等先。我哋自己少少嘅 tips 就係用一啲好厚嘅膠袋，又或者用個紙箱裝好晒一啲好細嘅垃圾先。然之後都係嗰句啦，木、金屬、紙皮分開，記得戴翻個手套。另外咧，車尾箱就最好鋪翻塊布，方便去清潔。其實個流程亦都唔太複雜，仲可以慳錢同埋環保啲添嘅。以上就係我哋一家人喺裝修之前達成嘅共識，同埋工程第一階段嘅主要進度。如果你都繼續想 follow 我哋嗰個嘅裝修進度咧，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下一條片咧就一定唔會錯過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